欢迎大家出席今日嘅简报会。台上面两位医生分别系卫生防护中心传染病处主任张竹君医生，同埋医院管理局总行政经理刘家贤医生。两位医生会汇报医管局方面嘅情况啦，同埋阳性个案最新嘅资料。咁先请刘医生。好，大家好。而家我讲一讲系而家医管局病人嗰啲情况。现时就有1528名嘅确诊病人留医，当中系有185名咧系新增嘅确诊病人。需要入住隔離設施的病人中呢，就有444名呢是現在在隔離病房，94名的病人呢在二線隔離病房，418名的病人呢在北大嶼山醫院香港感染控制中心，當中合共有149名呢是新增的確診病人。昨天就新呈報了4名的病人情況危殆，2名的病人呢情況嚴重。現在留醫的確診病人之中，就共有24名危殆和22名嚴重的病人，其中7名危殆病人正接受深切治療。就想講講一個關於20個月大的女嬰的一些消息。她呢就上個星期五啦，就在家裡就快速測試呈陽性，昨天呢就情況轉差，屋企人就將佢帶去聯合醫院的急症室。咁啊，女嬰入院嘅時候咧就氣促啦，咁咧臨床嘅診斷咧就係思考症，佢亦都有發燒同埋嘔吐，咁當時咧就安排佢入住兒童深切治療部。佢留醫一晚之後咧，情況已經改善啦，情況咧就由嚴重咧就轉為穩定，亦都轉咗去一般嘅兒科隔離病房咧。繼續留醫和接受治療。聯合醫院的醫療團隊是正密切地監察住他的情況和提供合適的治療。思考症就另外一個名字，我們其實就叫做咽喉氣管支氣管炎，本身就是一種呼吸道的感染症來的，通常是由病毒感染所誘發，感染的時候就會引致氣管內腫脹，影響正常呼吸，亦都會產生好像狗吠那樣的聲音，咳啦，吸氣的時候會有些喘鳴啊、聲音沙啞等的症狀。我們都想呼籲家長，因為在病毒的感染，包括新冠病毒的感染的情況之下，小朋友是會有一個思考症的，就是一個咽喉氣管的支氣管炎啦，咁請家長密切留意住佢嘅情況啦。如果發覺佢呼吸快咗啦、困難咗啦，又或者見到佢唞氣嘅時候咧，嗰啲肋骨同肋骨中間嗰啲凹咗入去啊，或者聽到佢唞氣咧啲聲突然間好高音啊，好似狗吠咁嘅聲啊，咁咧就盡快就要帶佢去急症室。因為我係需要俾一啲治療佢咧去處理呢個問題嘅。咁再加上啦，而家咧由上個星期開始咧，六個月至三歲嘅小朋友咧已經可以打呢個新冠疫苗噶啦。打咗疫苗之後咧，其實可以減低重症同埋死亡嘅風險嘅。咁亦都如果小朋友已經合乎資格打針咧，就唔好猶豫啦，盡快安排打針。咁就另外咧，係新呈報咗7宗嘅離世個案啦，分別就係4男3女，年齡就介乎66至到88歲。喺離世嘅病人當中咧，就有4位咧係未完成接種呢、疫苗嘅。其中有兩位咧，就其實一針都未打過嘅，咁都見到其實未接種曬疫苗，尤其是一針都未打過嘅話咧，其實係誘發佢令到佢變重症啦，甚至乎死亡嘅風險咧係大大咁樣增加。咁啊，即係再次呼籲啦，真係如果喺呢個時候都未打針嘅，又或者打咗兩針嚇，仲等緊即係夠鐘打第三針啦，咁就記住咧，快啲去打嚇。因為咁樣可以降低你患上重症咧，同埋死亡嘅風險嘅。咁其餘有3位係有打過
三針啦。不過咧，睇翻佢哋嘅記錄咧，有一位男性68歲啦。咁其實佢係因為意外咧係入醫院嘅。佢係8月6日嘅，因為有啲另外一啲意外入咗醫院啦。再去去 check 翻轉頭咧，就7月20日嗰陣時佢係有一個新冠嘅陽性啦。咁所以就因為我哋用28日做一個用一個指標啦，所以佢就都係入咗今日嘅死亡嘅數字裏邊。但係睇翻今次入院同新冠完全冇關嘅嚇。咁另外有一位咧就佢就等先啦，唔好意思，7月31日咧嗰陣時就係新冠確診啦嚇。咁嗰陣時應該係快速測試確診嘅嚇，咁就但係佢一路都冇睇醫生嚇，一路都冇睇醫生啊，唔係 ，sorry， 佢直至到6日先去睇醫生嚇。咁佢31日已經有病㗎啦，即係已經嚇已經係測試咗係陽性啦，咁有病徵啦咁樣，咁一路都冇睇，直至6日。咁但係好唔好彩咧？佢7日嘅凌晨咧，就屋企人發覺佢咧已經即係屋企就昏迷不醒啦嚇。咁亦都call救傷車啦，咁啊即時都幫佢做啲急救，送到去急症室，送咗去拿打素醫院急症室咧。喺醫院嗰度做咗急救之後咧，都搶救失即係無效啦。咁就係係啦，咁就喺急症室過身嘅。咁由於個病人急症室過身啦，都需要送去呢個公眾殮房嚇做一個調查啦。咁最後都有一位就係男士80歲，咁佢其實都好多唔同嘅病嚇，咁包括係有高血壓啦、高血脂啦、血小板低啦，咁仲有咧佢有一個肺嗰個問題嘅個肺組織嗰啲問題。咁其實佢平時咧有需要嘅時候咧，都要聞住一啲氧氣啊咁樣。咁可能咁咧，佢情況即係身體年紀都80歲啦嚇。咁佢應該係8月3日入院嘅嚇。入咗院之後咧，都情況都一路差啦。咁所以都係琴日不治嚇。咁我哋見到嘅情況咧，其實都係冇打針嘅咧，其實嗰個死亡率係高好多啊。咁希望都市民咧即係積極。盡快咧，趁呢個時候咧，去打呢個新冠疫苗。咁過一日咧，就136名嘅病人康復啦，當中就包括121名嘅病人出院。另外咧，就有1名嘅病人咧，經入院篩查或者院內檢測發現確診啦。有12名同房嘅病人或者員工咧，被列為呢個密切接觸者嘅。至於員工方面咧，我哋確診員工總數咧就係26578名啦。另外咧，總計就共有26017名嘅員工咧，係已經翻回工作崗位嘅。咁就新增確診嘅員工咧，係包括我哋一位明愛醫院嘅行政總監屈明坤醫生啦。嗱，屈醫生上星期四係最後一日上班嘅，佢工作嘅時間係有佩戴口罩啦，同埋遵守有關感染控制措施。亦都冇接觸病人，佢亦都最近係冇外遊記錄嘅。明愛醫院已經為相關的辦公室進行徹底清潔和消毒，也都安排相關的同事接受檢測，結果暫時全部都是陰性的。我今天公布了這麼多。是，大家好，我們昨天本地陽性個案總數是3807宗，核酸檢測就是1428宗，快速檢測經核實的個案是2379宗。另外我們有233宗輸入個案，包括核酸檢測206宗和快速檢測27宗。剛才劉醫生都提過，我們今天有7宗的死亡個案情報，我們第五波的死亡個案總數的情報個案是9334宗。在233宗輸入個案裡面，就包括了103宗是在機場找到的個案，另外98宗是檢疫酒店找到的個案，另外32宗就係離開咗檢疫酒店嘅個案。咁呢啲地方呢啲個案咧，就嚟自49個地方啦，就包括咗6個地方係輸入咗超過咗10宗嘅個案。
英國就45宗，美國27宗，印度18宗，新加坡14宗，同埋加拿大12宗。另外43個地方就輸入10宗或者以少過10宗嘅個案。今日院舍嚟講咧，就係有8個老人院舍咧，同埋有3個殘疾院舍咧，就有啲個案嘅。咁第一間老人院舍咧，就係救世軍龍亨長者之家啦。咁就有一位院友啦，確診啦。咁有一位院友係需要接受檢疫嘅。另外是香海正覺連社佛教保證安老院在北區的有一位工作人員確診，有11個院友是需要 接受檢疫的。東馬三院 朱壽祥護老院護養院在深水埗就1個院友確診，有5位院友需要接受檢疫。基督教香港信義會因移居就1個工作人員確診，有2位院友需要接受檢疫。松月園暨日護養院暨日間護理中心就在黃大仙的，咁就係、有2位工作人員確診啦，咁有4位工作人員加埋3個院友係需要接受檢疫嘅。咁另外就係、其康會白普里護理安老院在南區就1個工作人員確診啦，有兩位院友需要接受檢疫。港泰竹院護老院有限公司在黃大仙就1個院友確診，有7個院友需要接受檢疫。崇明護老之家在屯門就有兩個院友確診，有10位院友需要接受檢疫。鄰舍輔導會信天宿舍就是一個殘疾院舍啦，咁喺觀塘嘅就1個工作人員1個院友確診，有4個院友需要接受檢疫。東華三院姚 ，sorry 啊，東華三院姚連生紀念日間活動中心企宿舍就1個工作人員確診，有3位院友需要接受檢疫。另外最後一間係康智粉嶺綜合復康中心喺北區，就1個工作人員確診，有1個院友需要接受檢疫啦。咁另外學校嚟講咧，今日就星期一啦，就有402個學校就報咗692個陽性個案啦。呢度就包括咗541位學生同埋151位教職員啦。咁佢呢692個確診個案其實就係126名咧，係今朝確診嘅。咁177就係星期日確診，178就係星期六確診。211咧就係星期五或者較早前確診嘅，咁佢哋就嚟自90間幼稚園、幼兒中心、183間小學、117間中學同埋12間特殊學校啦。咁過去7日就有255間學校就呈報過2宗或者以上嘅個案啦。今日我哋都建議咗有11間學校有一啲班級咧係需要有啲暫時停課一個禮拜嘅，就包括咗喺元朗嘅港澳信義會黃陳淑英紀念學校，咁就5A班有25個學生，就有3位確診啦。康智屯門晨曦學校係一間特殊學校啦，咁佢就有一位學生確診啦，咁佢就有52位應該係 S23班啦，就一共有10位學生嘅，咁嗰10位就需要暫時停課一個禮拜啦。海怡補血小學嘅喺南區就有5B班嘅29位學生，有3位確診啦。救世軍月明幼兒學校嘅低班，咁45位學生就有3位確診啦。慈幼學校喺東區嘅，咁佢有個巴士咧，學校巴就喺第3號同埋第4號啦。咁4號巴士就有4位學生確診啦，咁佢哋同時都有搭3號巴士嘅，咁3號巴士就有52位學生搭嘅，就包括搭4號巴士嘅45位學生啦。咁另外就係、其中有2位學生就喺2A班嘅，咁2A班有16個學生，咁除咗呢2位學生，仲有2位其他學生咧，即係冇搭校巴嘅學生都係確診嘅，咁所以。校巴第3號、第4號嘅學生就暫時要停課一個禮拜啦。另外2A班咧都要停課一個禮拜嘅。
咁另外係張竹山英文中學喺東區嘅3B 班啦，都要停課一個禮拜嘅。咁佢有三位學生確診啦，總共有28個學生。真理浸信會富泰幼稚園喺屯門嘅 K2B 班就有兩個學生，唔係應該三個學生加一位老師就係確診嘅。咁總共有27個學生嘅。鄰社會輔導元朗幼兒園在元朗呢就 N1 班呢就有12個學生，咁佢有兩位學生確診。循道衛理聯合教會外華村塘幼稚園在東區的 K3B 班有16個學生，佢有兩位學生確診啦。寶良局蕭漢森小學在沙田的 4B 班有4位學生確診，有總共有32位學生啦。新界西貢坑口區鄭直之中學在西貢的 5C 班就有4位學生確診，總共有22位學生的。這些班級呢都暫時要停課一個禮拜啦。另外在變異病毒株來講，我們都見到 BA.4 或者5的懷疑個案啦，或者確診個案呢就是都是有增加的。咁最新的初步的數字就是12.7%啦，咁已經超越咗 BA.2.1.2.1嘅6.3%。咁當然其他嘅大部分都係仍然係 BA.2.2嘅個案啦。咁我今日報告係咁多，唔該。依係提問時間啦，咁請大家喺發問前先介紹你代表嘅傳媒機構。右手邊前排嗰位男士。你好，香港零一嘅。咁就想問翻關於3+4嘅問題啦。咁醫務衛生局3:30左右嘅回應就話，如果皇馬人士係喺該等處所嘅員工、教職員或者學生，可以喺醫學監察期間翻工翻學啦，而需要喺指定醫療處所求診或者接受治療嘅人都唔會受限。咁想問下，可以翻工翻學，但係唔俾堂食，喺醫公共衛生嘅角度個邏輯喺邊咧？咁第二個問題就話，醫務衛生局嘅回應都有補充話係。要需視乎是僱主或者負責人有沒有就個別處所按自身需要訂立額外的規定或者要求啦。咁想請問依家是不是將個責任推俾佢哋咧？咁第三，勞局長今日都有話啦，三日酒店隔離都已經可以找到80%的個案，而皇馬本身就都已經不包公共交通啦。咁依家仲話三日酒店隔離之後可以去嗰啲處所去翻工翻學啦。咁其實皇馬仲有冇存在嘅必要 ？Thank you。我知道翻工翻學或者係就係、是、可以俾，就係、是、因為佢哋翻工翻學都係戴住口罩嘅。咁就係唔去食肆嗰啲，就因為食肆嗰啲地方啊，或者酒吧啊，其他啲地方咧就係、是、比較高危嘅，咁就係容易傳播。其他嗰啲我就冇補充。下一題，右手邊後排黑色衫位女士，醫生你好，陳生物。即係首先想問翻20個月大女嬰嗰度，就係想問下佢佢快測陽性之後咧，佢有冇佢嘅家人有冇幫佢呈報啦，同埋有冇求醫啦，同埋佢嘅感染途徑到底係點樣嘅咧？即係佢嘅家人有冇曾經確診過啦？同埋啱啱講到佢有思考症，都想問一下其實思考症係唔係感染新冠病毒常見嗰個病徵咧？同埋另外啱啱劉醫生講到有第二位離世嘅病人，佢曾經快測陽性嘅，咁佢去8月6日睇醫生，我想問佢係咪去咗指定診所嗰度求醫咧，定係佢純粹去咗啲門診嗰度求醫咧？即係另外就想問翻 CHP 啦，即係有關檢疫期3+4嘅問題，即係想問下海外入境嘅人士，如果喺第四日檢測陰性離開酒店之後咧，可唔可以喺醫學觀察期間離開香港啦？即係定係必須要完成嗰個醫學檢測階段先可以離港咧？同埋即係中心認為，當疫情去到咩階段先可以完全取消酒店檢疫、採取居家檢疫嘅安排咧？即係最後啱啱張醫生提到，今日 BA.5 嘅比例已經上升到12.7%啦，即係有專家今日都話BA.5 喺3至4個星期之內有機會變成主流病毒啦，即係想問下中心認為 BA.5 成為主流病毒嘅話，疫情會唔會喺香港進一步出現大爆發啦？同埋即係曾經感染過 BA.2 嘅人再次感染 BA.5 嘅風險有幾大咧？唔該。
你頭先講係話佢喺醫學監測嗰段時間可唔可以離開香港？我呢個細節咧，我自己都唔係話太清楚，不過都要睇翻佢要去嗰個地方嗰個要求嗰陣嚇。即係如果佢去個地方，佢可能要求一啲即係資格啊嗰啲，佢係咪符合咯嚇？咁至於 BA.5 嗰、那個即係而家嗰個慢慢上升嗰個趨勢咧，咁當然都係都同世衛或者係其他地方嘅經驗都係類似嘅。咁我哋都唔排除佢有機會係變咗一個主流嘅病毒啦。咁至於都有專家話 BA.2 可能都對 BA.4 都有一定嘅交叉保護力都未定，咁但係我哋都未有實踐嘅經驗，都未知道究竟個情況會係點，咁都要繼續觀察啦。咁但係應該都會對嗰、那個即係如果打齊針或者係曾經試過感染，咁可能都有啲混合嘅免疫咧，就應該對嗰、那個嚴重啊或者係死亡嘅情況咧，就應該會好啲。咁但係真係個傳播。傳染性是不是真的有影響即是可以減低呢？這個就未知之數了。就住二十個月大的 BB 的情況呢，就看回記錄呢，就他家人都有這個快速測試陽性的。就他就5號快速測試陽性啦，5號那天就有少少發燒，他咳有些痰啊這樣。6號就見到他有些聲沙啦，同埋唞氣呢都有啲困難啊，所以其實佢凌晨七號凌晨咧，就屋企人應該係佢媽媽帶佢去急症室，咁嗰陣時就39度啦，發燒，咁亦都聽到一啲呼吸嘅喘鳴聲咧，即係好突然間唞氣好高音啊咁樣，聲沙啊，見到佢嗰個好快咧呼吸，咁我哋就立即收咗佢入去我哋兒童嘅深切治療部啦，俾藥佢啦，咁好彩啦，BB 即係。用了藥之後情況都穩定的，慢慢都穩定翻啦。我哋都再俾咗啲新冠藥佢，因為佢再驗出佢個CT 值都係低嘅嚇。咁琴日今日啦，咁情況都再穩定啲咧，就其實已經轉翻出去我哋普通科嘅即係隔離病房嘅兒童隔離病房繼續接受治療。咁呢個個案呢，其實想講一樣嘢俾市民知道呢，就係、是、其實病毒嘅感染，上呼吸道嘅感染呢，係有機會呢係會引致呢啲思考症嘅。新冠病毒都係病毒嚟嘅，都係一個呼吸道嘅病毒啦，所以佢亦都係會有機會呢引致呢個思考症啦。即係其實思考症其實即係咽喉氣管支氣管，即係你個咽喉即係呢個位啦，氣管啦，唞氣，即係總之係呼吸道嘅一啲發炎嚟嘅。咁當佢發炎嘅時候，佢就會脹啦。咁你個管脹咗，咪唞氣咪困難咯。咁如果好嚴重，脹得犀利嘅話，咁你就呼吸嘅時候咪會困難咗啦。又會聽到啲聲音，好似即係吹笛咁，有啲高音啊咁。咁呢啲其實都係會即係再嚴重啲，咪唞唔到氣咯。那個小朋友。所以我哋兒科醫生咧就想喺度呼籲咧，就係、是、如果小朋友即係唔好去到咁嚴重。即係唞唔到氣先至帶佢急症室。即係如果你覺得佢唞氣開始快咗啦，唞氣開始困難咗啦，見到佢咧即係肋骨同肋骨中間唞氣嘅時候咧，就即係凹咗入去，即係代表佢係好用力咁樣吸氣。即係嗰條氣管如果窄咗，咁你咪要好用力吸氣咧，咁你身體嘅肌肉就會一路咁樣，即係肌嗰、那個肋骨肌肉就係幫助我哋唞氣噶嘛。咁就盡快應該即刻帶佢見醫生。咁就唔好等到佢真係唞到好辛苦啊，甚至乎聽到聲，咁嗰陣時可能就驚遲啫嚇。咁新冠嘅病毒係有機會會引致呢啲咁嘅情況咯。咁兒科醫生都提過咧，就係話喺最近多咗新冠兒童嘅感染嘅情況之下咧，見到思考症嘅情況亦都係多咗嘅。由於呢個病咧，如果佢早啲見到醫生俾藥佢咧。是可以處理到，亦都可以，好似呢個小朋友咁啦，即係佢用咗藥，其實兩日都已經由深切治療部轉翻出嚟嚇。佢想俾公眾一個概念咧，或者一個警醒咧，就係呢啲小朋友如果發覺有初期嘅思考症嘅病徵咧，記緊，即刻帶佢去睇醫生或者急症室嚇，去處理咗呢個問題。
好，另外那個女性66歲在急症室過身的位女性呢，就她31號呢，這裡就寫她是應該快速測試陽性的，她就一直都沒有看醫生，直接到她6號呢，即是8月6號，即是說六七日之後呢，就去看我們指定診所的。其實咁佢指定診所主要佢原因就話有發燒啦，有痰啦，咁幫佢當時做過檢查咧，聽嗰個肺咧都係清嘅，即係冇話啲好似發炎咁嘅好嚴重嘅病徵喺裏邊，所以我哋就開咗啲藥俾佢，就但係佢去到凌晨，屋企人就發覺佢昏迷不醒，咁就call咗救傷車啦。嗱，所以而家暫時佢個死因係咩咧？我哋都未知嘅嚇，即係咁急，因為如果佢之前嗰日睇過醫生，新冠理論上就好少話咁急嘅嚇，咁但係講唔定嘅，一定係要做一個檢查，做一個研究啦，即係先至可以決定到佢死因係咩咯嚇。咁這個個案咧，都想帶出一樣嘢，就係嗱呢位係一位66歲嘅女性啦嚇。咁佢睇睇佢有冇啲長期病患。佢就佢冇乜長期病患，不過佢超過60歲嘅啦已經。咁我哋都鼓勵咧，如果係超過60歲啦，佢有患即係驗到係一個新冠嘅確診啦，咁都希望佢早啲，即係頭5日之內咧就去睇醫生。點解咧？尤其是係睇指定診所或者啲私家醫生，佢有新冠藥物供應啦。因為60歲以上，唔理佢有冇打過疫苗啦。只要他有新冠的病徵，我們都會開藥給他，而這些藥物可以減低他變重症的機會。我說不到這個病人他的死因是什麼，是不是因為新冠，不過想提醒市民，在他60歲以上的市民或者60歲以下有一個長期病患，有一些高危的病人記緊即確診之後就盡快看醫生，希望可以在短時間即頭5日之內吃到一些口服的抗新冠藥，從而減低咗個重症或者入院嘅危險咯。咁啊睇我哋指定診所咧，可以用電話預約啦，可以用我哋醫管局嗰個手機應用程式 HRAGO 啦。咁亦都可以選擇咧係搖佢醫療嘅，用呢、這、一個用呢個視像嚇，因為視像可以唔使出街啦，亦都可以方便喺任何時間都可以做到。亦都可以用藥物咧，都可以送上門咧，送到佢哋屋企咧，咁就可以即係盡快可以食到藥咯嚇。下一題，左手邊後排嗰位女士，你好 Now TV 嘅，首先想問翻今日嘅確診啦，慈幼學校校巴嗰度其實係因為嗰三個確診嘅學生都坐過嗰兩架校巴，所以造成傳播，定係有其他嘅感染途徑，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另外見到即係琴日馬會有公布話佢哋自己嘅員工係有私人聚會啦，想知其實而家 CHP 有冇掌握到係累計有幾多人係牽涉喺嗰個群組度有人確診，有幾多密切接觸者，而佢哋曾經進行過啲乜嘢嘅高風險嘅活動呢？另外都想問一下CHP， 即係覺得如果喺皇馬之下，老師同啲學生都可以照翻工翻學嘅話，對於學校嚟講，會唔會都造成一個風險啦？即係CHP 有冇話對於學校嚟講都有啲咩建議？另外想知道醫管局對於一啲皇馬的員工，其實他們可不可以上班呢？而他們上班的時候，醫管局會不會都安排他們即做一些譬如後勤的工作，或者是不用接觸員工即是不用接觸公眾或者是病人的一些的安排？麻煩那間校巴呢，就是有四個學生呢，就是有搭第四號巴士，又有搭三號巴士了，同埋其中有兩個學生都喺讀2A 班啦。咁我哋唔知道究竟個傳播係點，不過就係相關嘅人士有機會係受傳播感染嘅咧，我哋都建議咗佢哋暫時停課一個禮拜啦。
咁至於嗰啲入境嘅檢疫人士，其實佢哋都需要做好多次嘅，即係日日都要做快速檢測啦。第二日、第四日、第六日、第九日都要做呢、這個核酸檢測啦。咁而佢哋翻學嗰時都係即係快速檢測陰性，或者係當日要做呢、這個核酸檢測都冇一個陽性嘅報告先至翻學。咁呢啲都係減低咗喺學校傳播嘅風險。就住皇馬嗰個安排，因為今朝特首先至向外公布啦。咁我哋其實知道咗個情況之後咧，我哋都會研究究竟我哋嘅員工喺翻工嘅時候有冇啲特別嘅安排俾佢哋嚇。因為每一個根據幾嗰個新聞稿都有講啦，即係翻工翻學去指定嘅醫療處所嘅服務係嘅皇馬人士應該係唔受呢、這個疫苗通行證嘅限制。但始終我哋醫管局咧，我哋有我哋一個僱主，我哋會睇翻嘅情況，咁啊安排翻即係我哋嘅員工喺即係適合嘅工作嘅個安排咯嚇。好快嘅，就係要傾，我哋呢幾日都傾到嘅啦嚇。下一題啊，左手邊前排呢位女士。Some questions from RTHK. So, what's the trend of serious illnesses found in young children, and is it in line with the overall trend? And, like, is the proportion of young children having serious illnesses after an infection similar to that of the adults? Thank you. As reported by the pediatricians, there are increasing number of children with the syndrome called COOP, which is a laryngotracheal bronchitis, that is an inflammation of the larynx, trachea, and the bronchus due to the virus, in this case is in because of the COVID-19 virus. When the patient gets the infections of the airway will swell, blockage the airflow, which can be a life-threatening situation. And the pediatrician want to appeal to the public, especially for the parents, that if you find your child who has suffered from viral infection, for example, COVID-19 infection, and show difficulty in breathing, increasing breathing rate, and also some sucking of the intercostal spaces, and also maybe some hoarseness of the voices, some what we call strident is some high pitched sound during the breathing. Please bring the child to see the doctor as well as to go to the emergency department as soon as possible, because the child may need some urgent treatment which can save the life of the child. The trend is they report that there are increasing number of in past few weeks because of the COVID. Yeah. How about in general serious illnesses in young people? Sorry. Like not only food, but other serious illnesses. Oh, okay. I don't know whether there's under other serious illnesses, but there are reported cases of increasing some multi-organ inflammation system, inflammation after the COVID. What we can do is how to prevent the COVID, or how to make the illness become less severe, is by vaccination. Pediatrician confirmed that the child with vaccination or completed the vaccination has less serious condition. So I want to appeal to the public, please bring your child to have the vaccination as soon as possible, especially for the young child, 6 months to 3 years old, which has the vaccination has been started last week. We want more child to have vaccination that they may have less chance to get a serious condition. 下一題啊，右手邊前排近中間嗰位女士。
你好，友善的，想问一下咧，啱啱提到嗰个思考症，系咪如果佢只要有症状出现咗啦，咁佢好快送到医院，通常都会可以好快好转到咧？仲有就系想问，BA. 点都有上升嘅趋势啦。咁有专家就话咧，接种 BA. 点一嘅疫苗之后咧，产生嗰个抗体系唔足够去对抗 BA. 点四同 BA. 点五。咁想問一下，你哋覺得仲有冇需要去採購 BA. 點一嘅疫苗呢？然後仲有就係我哋都知道咧，有一位市民咧，咁佢就冇確診啦，但係佢就俾人送咗入去竹篙灣嗰度，咁而家都未走到嘅。想問一下 CHP 係咪因為即係呢排太多人確診，人手不足而發生咗呢一啲事咧？同埋如果有呢有呢一啲情況出現嘅時候，你哋會建議被送去隔離嗰個人可以點樣做，同埋都想了解翻多啲馬會群組嘅資料，例如個傳播途徑或者而家涉及幾多人等等。唔該。我唔會講個別嘅群組嘅嚇。咁 BA 四五我哋之前嘅專家委員會都有傾過，咁暫時就冇建議要購買 BA 點一個疫苗嘅。咁而而家嘅疫苗根據世衛嚟講咧，都係對於 BA 四五咧都係有呢個保護呢個重症或者死亡嘅情況，即係效用嘅。咁需要，所以希望市民咧都係未打齊針咧都要盡快去打針咯。我唔知道你講嗰個送咗去竹篙灣個個別個案，不過我知道其實有個別市民咧，可能都會混淆咗一啲電話啦，即係因為有一啲電話都唔係混淆嘅，因為我知道有一啲電話，如果你係保安局嗰邊嗰啲咧，就可能你係可以，如果你自己確診，咁可能你可以打個電話咧，就可以盡快送入去竹篙灣嘅。咁但係如果你要我哋知道你係一個確診個案咧，其實你要呈報俾我哋嘅。即係如果你冇呈，即係冇呈報，我哋可能就未必會有。即係你要分別呈報衛生署。咁如果如果你係快速檢測陽性嘅，就要呈報一個平台啦。如果你係核酸檢測陽性咧，就係應該會收到一個信息嘅。個信息嗰度就會有一個連接咧，就叫你去呈報嘅。咁如果你兩個平台都冇呈報俾我哋聽咧，其實衛生署咧就唔會知道你個個案。但係我都知道有個別嘅人士咧，可能佢會自己打咗電話咧，就去呢個消防署嘅熱線啦，就係話自己係確診咧，都可以盡快送去個竹篙灣嘅嚇。兒科醫生就對我哋反映咗咧，最近呢個星期啦，其實多咗思考症嘅病人入院。係咪話早啲去一定得咧？永遠都係病向始中醫，永遠都係早啲帶個病人。如果你即係發覺佢已經開始轉差，一定係嗰個治療嗰個機率，即係成功機率一定係越高嘅嚇。咁但係又即係唔可能即係打草驚，即係太驚嘅係咪？咁就有一啲病徵咧，大家要記住，即係譬如你見到個小朋友佢呼吸快咗、困難咗、唞氣啲肌肉用得即係辛苦咗。嚇，又或者個聲沙，唞氣嘅聲音咧，突然間好高音嘅，好似狗吠。咁呢啲其實咧，就可能係啲思考症嘅早期症狀嚇，後即係退到聲音嗰度就已經係比較後期啦嚇。咁啊，當然會發燒啊，會有其他即係上呼吸道感染嗰啲啦，流鼻水啊、鼻塞啊等等啦。咁但係如果能夠早啲咧，即係想呼籲市民就係能夠早啲帶到啲小朋友去到見到醫生。開咗因為佢可能要喺醫院先俾到嗰啲藥佢啦，因為要聞一啲一啲特定嘅一啲藥物啦。咁嘅時候咧，就嗰個病咧係可以即係得到快啲嘅治療咯，從減低佢變重症或者死亡嘅風險。我不知道個別個案的詳情，或者如果你有需要就可能給他的資料，看看相關的同事會不會幫到。下一題，左手邊後排的男士。7330，想問那三宗的三針個案，死亡個案之前剛才提到68歲男士，即是第一位公佈就說他有意外，想了解一下是不是跟內科無關的那些嗰種意外咧，同埋佢有冇最新有冇陰性嘅結果係攞咗咧？因為你話佢其實28日內嗰啲個案嚟噶嘛，
第二位公布嗰、那個第三位公布嗰、那個80歲男咧，有冇話佢係幾時確診？因為啱啱都係淨係提到佢入院之後情況轉差啦，同埋佢咪相信呢個都同 COVID 無關咧？第二就係想問持有校巴嗰度可唔可以再講多少少，就係三號車同四號車各自係有幾多個師生啊？嗰啲職員乘搭同埋受影響啦、啊。兩架車之間又話頭先有重複，想聽講多少少係重複係即係點樣？同埋二 A 班係咪即係總數有18個學生，然後就有兩個校巴嘅確診，兩個非校巴嘅確診，即係加埋係4/18咧？最後就係想問翻藥劑最新嘅情況有冇降有 update 咯，同埋暫時 Cosmo 嗰度有冇話收咗幾多個同行者入去集中檢疫啦？嗰間酒店係合共可以提供到幾多間房，同埋有冇話已經差唔多要揾新酒店啊，或者係即係個容量嗰度係講多少少咧？唔該。持有學校嗰度咧就係、是、有45名學生就搭校四號校巴啦。52名學生那裡就包括了搭四號校巴的45名學生和7位沒有搭四號校巴的學生，就一共是52位咯。他們就總共一共都是有4個個案，那四個個案就兩個校巴都有搭的。咁你頭先講得啱，就係、是、2A 班咧，就係、是、有其中有兩位確診個案係讀2A 班，咁另外有兩位學生就係冇搭校巴嘅讀2A 班咯。咁至於嗰、那個有幾多工作人員搭四號同五號嘅即係佢暫時未有工作人員受感染啦。咁但係真係有幾多位咧，我都要再問一問啦。藥劑嗰度咧，就應該係我哋之前通報告了75宗個案之後咧，仲有多2宗係確診個案啦。咁可能都有多1-2宗咧，係一啲懷疑個案，就係未仲等緊啲血報告啊，未確診嘅。我知道去咗 Cosmo 就大概超過咗100位人士啦嚇。咁詳細嗰啲房嗰啲我就唔掌握啦。就住嗰、那個68歲嘅男性啦，佢。就7月20號咧，佢有個記錄就話佢有個陽性嘅新冠嘅測試啦。咁佢入院其實8月6號咧，幫佢做個核酸咧都係冇噶啦，即係完全揾唔到有即係即係 detect 唔到啦，即係有呢個核酸嘅新冠核酸嘅。咁佢入院今次係完全同新冠冇關嘅嚇，即係所以佢嘅死亡咧就暫時我哋都應該覺得同新冠應該應該冇關噶啦嚇。咁另外80歲嗰位伯伯咧，就佢係31號快速測試陽性嘅嚇。咁、啊、其實佢中間都有睇過醫生嘅，都有俾嗰啲抗即係口服新冠藥佢嚇。咁、啊、但係佢食完之後都係繼續有氣喘，咁就睇先啦。咁啊，8月3號入咗院嘅嚇，入咗院之後咧，都係幫佢驗過，都係嗰個核酸都係有啦，即係 CT 都係25啦。咁啊，入咗院之後，我哋再開另外瑞德西韋俾佢嚇。咁但係情況都一路差咯，所以去到琴日就即係過咗身。咁啊，講翻藥疾嘅情況啦，頭先阿張生都有講啦，佢77宗係即係確診啦。藥疾咁，但係直至到今日中午12點咧，就有47名感染藥疾嘅病人咧喺公立醫院留醫，就包括咗45男2女，其中一個兩人係嚴重嘅，其餘45人咧都係情況穩定。咁我哋一路都繼續密切留意住病人嘅情況啦，嚇、啊、會提供合適嘅治療俾佢。下一位嗰邊右手邊前邊。你好，明報的。首先呢，就想問一下衛生防護中心的，就是想問一下，如果是黃碼人士呢，他上工上學的話，他的膳食安排應該怎樣處理呢？即是衛生防護中心有沒有什麼建議，如果他們要吃飯的時候要怎樣吃呢？還有就是都想問一下推了紅黃碼之後呢，如果在社區醫學監察期間發現的陽性個案
係可以係會送去隔離酒店或者竹篙灣，定係可以選擇喺家居隔離咧？咁另外就想問一下 HA 嘅，就係、是、持有皇馬人士唔可以入指定醫務處所啦，可唔可以都講清楚指定醫務處所即係啲咩地方，包唔包公立醫院同埋HA 或者衛生署嘅診所咧？咁私家醫院嘅話又係點處理咧？同埋都想問一下有冇一啲數據就係、是、最近入院嘅新冠患者有幾多 percent 係屬於輸入個案啦？同埋最尾都想跟進一下嗰個思考症嘅個案嘅，咁就頭先都講過話，最近見到因為有思考症要入院嘅人數係多咗嘅，可唔可以講下有冇呢方面嘅數據啦？有幾多思考症嘅case 最尾係要入 ICU 咧？唔該。就如果係即係你意思係完咗三日隔離，咁嗰四日咁佢係即係譬如翻工翻學食飯。咁當然都係最好係自己匿埋食啦，即係唔好同人哋一齊啦，盡量。咁佢哋就理論上就唔可以入餐廳啊，或者同其他一啲需要疫苗通行證嘅表列處所就係食飯嘅。咁但係就算佢喺工作地點或者係即係翻學嘅地方咧，都盡量可以避免同其他人一齊就會好啲。喺嗰、那個，如果佢萬一喺嗰段時間係確診嘅話咧，因為佢都係要呈報翻佢啲資料啦。咁其實都係跟翻而家嘅分流嗰種情況，即係如果佢家居嘅環境唔適合，或者佢個人有啲因素係需要係喺社區隔離中心隔離嘅話咧，就係即係會喺社區隔離中心咯。就住指定醫療嗰、那個診所嗰、那個咧，我諗同之前咧，大家都記得我哋行呢個疫苗通行證啦。就衞生署有一啲地方係啦，咁醫管局咧最主要就係我哋嘅專科門診嘅嚇，即係話我哋嘅專科門診就，但係咧而家我哋都就新聞稿都有提過啦，喺個皇馬嘅人士咧，其實係可以去睇醫生嘅嚇。有咩人係唔可以咧？就係、是、譬如陪診啦嚇，譬如佢係照顧者啦。或者探訪者咧，其實我哋就唔會俾有皇馬嘅即係公眾人士嘅。但如果你睇醫生嚇，唔理你係好急症要去急症室嚇，定係去專科門診咧，暫時我哋都係可以嘅嚇。咁至於思考症嗰、那個，暫時我冇數字喺手嚇，亦都即係唔知有幾多個去即係，但係應該唔多嘅，因為好多人。深切治療部通常都會話都俾我哋聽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哋知道啦。咁正正係咁啊，第一佢要入深切治療部啦，第二見多咗啦，第三亦都知道其實早啲處理咧係可以減低咗即係需要去到入深切治療部嘅情況，所以都想即係呼籲公眾咧係即係對呢件事要即係小心啲，同埋要做得快啲咯嚇。我哋問最後一題啊，左手邊後排嗰位女士啊。你好啊，經濟部。首先都係想問翻學生嗰度，即係如果皇馬，因為而家中學都可以翻全日學啦，同埋打夠針嘅學生都可以除口罩嘅活動啦。有冇話 CHP 會有啲乜嘢指引俾翻教育局去安排呢啲皇馬嘅師生可以點樣做咧？同埋而家有抵港者，即係確診人士有八成係抵港之後兩日揾到啦。有冇話整翻嗰啲係幾多係三至四日？三至四日嘅檢疫期間揾到，同埋或者有幾多人係七日之後先即係走漏喺社區揾到，冇個 percentage 咧？唔該。我諗今朝局長都講過，咁離開咗七日之後就大概佢用1%到嗰、那個比例啦。咁其他嗰啲就係喺酒店嗰段時間揾到噶啦。咁學校嗰度，我諗我哋要再即係啱啱都係新嘅決策啦，咁我哋都要再睇睇喺教育局嗰方面有冇需要係要有指引咯。記者會結束，多謝大家。